係。白晶晶聽到外邊有動靜，即刻出門查看，撞見站橋上的至尊寶，見到係至尊寶。白晶晶本來仲同佢傾得投契，點知至尊寶一轉身，佢面色即變。500年前記憶瞬間湧上冇鬍鬚的至尊寶，同孫悟空簡直一模一樣。至尊寶對火焰完全頂唔順，白晶晶發覺佢未必係真孫悟空，但夠回憶翻翁仍滿肚怒氣。睇嚟我唔用三味白骨火，你都唔會認噶啦。何必呢？唔通我搞錯？哇！你做咩用火焰彈燒我？你做咩無端端剃晒鬚啊？安安分分咁做山賊呢份咁有前途嘅職業啊嘛！至尊寶以為自己刮咗胡鬚失了魅力，趕緊返房重新執扮。白晶晶獨坐月下發呆，呢個鏡頭暗藏細節。一開始月亮係圓嘅，切到特寫時，月亮卻缺咗一角。有人話呢個只係穿幫，但諗落就知，人唔開心時睇咩都唔順眼，又何止係月亮？500年前孫悟空答應娶佢，最後非但冇履行承諾，仲還反定情信物。白晶晶苦等500年，嚟五岳山根本唔係為唐僧肉，只係想再見孫悟空。痴情嘅佢同務實嘅春30娘，簡直兩個極端。就喺謎底快揭曉之際，菩提老祖嚟到五岳山，為阻止妖怪救世人，佢變成一串葡萄潛入土匪屋。至尊寶完全當佢係偷葡萄小賊，對住菩提老祖一輪拳打腳踢，就算佢叫到聲沙，至尊寶都冇停手。幫主，菩提子洗乾淨啦，出發啦！晚飯都準備好啦。邊個？我咪你帶翻嚟嗰周菩提子啦！你係菩提子？我係菩提老祖啊！我係神仙啊！我發菩提子嚟救你噶！你撻咗我收菩提子？嗰兩個女人呢，係妖怪嚟嘅，白晒。我屌你老細！撻咗我收菩提子？冇啊！我冇啊！咁我收菩提子喺邊？我咪你嘅周菩提子咯！大聲啲！我咪你嘅周菩提子咯！點解你唔係蘋果嘅菩提子？你唔好以為我唔夠你打喎，我唔想傷及無辜啫喎！嚟啊！有排你傷啊！